我要隻滷蛋喎。好，阿劉點去？花姐啊！嗌人啦！花姐好。喂，食飯啦，食啦，肚餓啦。唉，上個禮拜唔見你咁好笑，燉雞。如果唔係做靚妹，我冇咗4部機啊！阿四眼哥，多謝人哋啦。家姐，今次係我唔啱，係我唔着。嗱，食翻多條菜，唔好嬲我啊！契媽有批貨，拎緊轉有幾千人，當係想契禮物送俾你好嗎？好啊，花姐益埋我啦。咁多事嘅你，姑姑姐。喂，好玩啦！咁我替女啊，死人七，好真啊，花姐。冇嘢嚟喎嚇！阿健，琴日嗰個咪廢物，連人帶貨跌咗落去水台。係啊，深圳嗰邊咧又話催外攞貨喎，趕住。不如咁啦，貝貝，你幫契媽拎啦，好嘛？不過係好難嘅，叫女仔帶槍啊，我明嘅。花姐，我再揾幾個醒目嘅，再幫你走一轉啦。唉，信得過嘅少啊嘛，自己人好啲。咁啊係，自己人點都好啲嘅。咪係咯，佩佩姐，花姐開到口好難㗎，有啲人想帶都冇啊。幫契媽拎住，幫我把槍。搞成咁真係。大魚食細魚，男人永遠信唔過㗎。嗱咁啦，我俾個機會你，最後一次，唔好要我嘥時間。嗯。